我哋比較後生啲嗰輩嚇，咁就係表演咧蔡李佛嘅小平團，你亦都係咧係陳順明師傅嘅高足，咁啊成日帶佢咧周圍去表演嘅，所以大家對佢都唔會陌生噶啦。蔡李佛 style by Master 李文俊，蔡李佛嘅小平拳，下一個係朱小燕。名師出高徒啊！陳順明師傅厲害，原來李文俊咧係秉承咗佢啲威猛嘅拳術啦。俾啲掌聲李文俊師傅，好嘢！拳法照當啊，真係甘拜下風。